Hello，又歡迎翻嚟我呢個開箱頻道啦，大圖頻道啦。好，今日我要介紹嘅就係呢樣嘢啦，相信大家都知道呢樣係咩啦。呢個又係 controller 啦，冇錯啦。今次呢就係Nintendo 嘅 controller，Nintendo Switch 啊，如果冇叫錯，呢個係叫做 Nintendo Switch Pro 嘅 controller，就專 for Switch 嘅。就小弟呢就冇 Switch， 雖然佢嘅我係中意玩handheld 嘅 game 啦，但係Nintendo出嗰啲 game 近呢幾年我都吸引唔到我，所以我就冇買到佢啦。但係佢 controller 我就好有興趣，因為 controller 可以用喺 Steam， 我上網睇咗佢哋嘅 spec 就可以喺 Steam 嗰度用到用呢個Nintendo Switch 嘅 Pro 嘅 controller 啦，就可以用 Steam。我都有玩Steam 嘅 game 㗎嘛，所以我就買嚟試下咯，好，快啲少講啦，開俾大家睇啦。So 呢個就係呢個 original， 記得出邊我有買好多啲翻版嘅啫，嗰啲百零蚊或者咩馬幣百零蚊嗰啲，通常都係翻版嘅。我呢個呢就200幾蚊，係將 guarantee 係 original 嘅。So 佢嘅包裝係咁樣啦，上邊、前邊嘅旁邊 ，OK 就咁樣嘅嘢啦，就好簡單啦，啲日本字啦，我唔知係咪日本嘅，應該係日本嚟㗎，應該係。又係嗰啲 import 㗎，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唔清楚啦。So 呢個就係佢嘅咁樣啦，佢冇燒起嚟，就咁樣紙皮咁樣放住啫。好，放出嚟。好啦，我又記得佢有嚟一個 cable 嘅，係 USB-C 嘅 cable 嚟嘅。咁樣我慳翻啦，我又唔使買 cable 啦。之前嗰啲Xbox 同埋嗰個點講啊？嗰個PlayStation 5嘅 DualSense 係冇 cable 嘅。好，攞出個主機嚟先 ，cable 我就唔需要點樣介紹啦。佢 cable 係基本上係，等下先啊，基本上就同嗰啲普通嘅 USB-C 嘅 cable 冇咩分別啦。好，佢嘅機身，佢嘅 controller 原本身，哇，佢嘅燈光靚喎，放喺度睇先啊，我adjust晒個燈光先，睇到冇？都係暗暗地哦，OK 啦，因為全部都係黑色嘛，我中意黑色。So 摸落佢嘅手感就佢就比較接近 DualSense 嘅手感，係佢比較接近 DualSense 手感。呢兩個都摸落去都有比較點講啊，舒服啲，比較 soft 啲。Xbox 嘅咧就比較硬啲，撳落去。所以呢兩個咧就都唔錯咯。Between 佢都係可以 click 嘅。Between 即係 DualSense 同埋 Xbox 嘅中間咯，佢嘅呢個軟度啊，佢嘅手感啊都係咯，佢button都係咯，button就有少少似 Xbox 嘅咯，但係佢 soft 過 Xbox 少少咯。呢個就有少少就又係，即係佢每個 button 都係好似 Between DualSense 同埋 Xbox 嘅之中間咁樣啦，因為 Xbox 太硬咗，嗰啲掣全部都覺得好硬，所有嘅掣都覺得好硬。DualSense 就腍我又比較中意 DualSense 嘅比較腍啲，呢個都唔錯嘅其實。OK，so 就點樣試呢？我都唔知呢度有一塊咁嘅嘢。So 我就睇我試唔試到啊！好啦，我就試到咗點樣 connect 啦。第一個方法呢，我就係我用呢個 cable 啦，佢嚟嘅一齊嚟嘅呢個 USB-C 嘅 cable 啦。So 我就未等陣先啊，我拆開先，仲未拆嘅。So 呢個呢係其中一個方法咯。然後我用嗰個 Steam 嘅 app 嚟 test 咯，因為其他嗰啲我唔知佢用唔用得啦，所以就Steam 就快啲咯，我已經知道佢可以 work 嘅。So 我就插呢個。然後呢個就 connect 去我嘅電腦，呢個 USB 就 connect 我嘅電腦先，插 OK 得咗。然後我嘅睇下我嘅 detect 得冇先啊，我開我嘅 Steam 嘅 Big Picture 先，係得。我俾大家睇下個畫面。So 呢個係直就自動咯 ，OK。唔好意思啊，呢度快啲，我就冇嗰啲on screen capture 啊 ，OK 就得咯，嗬，一樣咯，呢個控制 ，OK。所以另一個方法咧，我掹出嚟先。另一個方法咧就翻去 ，OK 翻去 ，OK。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佢用 Bluetooth， 佢可以用 Bluetooth， 就係佢上邊呢度唔知大家唔知睇到嗰個咩模呢度
嗱，呢度有粒掣咧，呢個 button 咧係可以就撳住佢就下邊就會有個好似嗰啲 running light 咁 flash 㗎喺下邊呢度啊，即下邊。我一直以為喺上邊，我睇嚟睇去冇啊，睇冇，我唔知大家有 focus 到冇？有冇啊？有冇行啊？其實係有嘅，我唔知大家 capture 到冇？佢一個好有少少暗嘅青色嘅咁樣行嚟，只用 running light 咁樣左右咁樣行嘅。So 而家呢個 Bluetooth 已經 on 咗㗎啦。So 我就去 pair 啦，就你會睇到一個叫做Pro in Controller 好似Pro Controller 嘅嘢，然後你就揀佢，然後佢如果你係用緊 Windows 10或者11個，佢會自動幫你 connect 㗎啦。connect 咗咧，你呢個 Steam 咧就會自動聽到冇？佢就會自動幫你 connect 㗎啦，所以就 OK 咗嘅。佢 connection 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咁樣啫，同嗰啲Xbox同埋 Windows Windows 個 PS5 嘅DualSense一樣，所以我就俾大家睇下比較下個 size 啦，size 就大概咁樣啦，好你睇到嗰個 layout screen 冇？佢嘅唔同嘅呢個 YX，Xbox 嘅係 XY，AB 呢個係 BA， 其實都係大同小異。有可能未必係嗰啲 copyright 嗰啲嘅 register 個 pattern 嘅問題，所以佢哋唔可以用一樣嘅 layout 好，就咁樣，我就攞埋嗰個我嘅 DualSense 俾大家睇下個 size 啦。So 應該係屬於最細咯，如果我冇估錯係咪啊？會細啲冇？會細少少到咯 ，compare with DualSense 同埋呢個。其實都唔會細好多大同小異。佢嘅厚度嘅話都係差唔多，佢嘅厚度都係差唔多啫。但係佢會輕少少咯。最重係呢個咯 ，Xbox 呢個就第二咯，最輕應該係佢，係咯，最輕係佢咯，最輕係呢個Switch 嘅 Switch Pro Controller 咯。好 ，OK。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中意我嘅頻道啊，記得訂閱喎。唔該晒，下次見。